最近有同事話我個黑眼圈越嚟越黑，同埋我個眼袋可以裝到啲散紙喎。熊貓嚟啦！最近咧，我有個好姊妹咧，佢介紹咗一支搽眼嘅眼霜俾我啦，好慘㗎！近排咧揾咗支好嘢，就係呢一支好嘢啦。是呢一個 Remascar 入邊有一個叫做 Ice 嘅專利成分啦。佢可以令到你個眼袋同埋黑眼圈會收減同埋收細嘅。嗱，而家試俾大家睇。要試下俾你睇啦。唔講咁多住，試一試先。哇！真係消退咗喎。明顯收細咗喎，你睇下呢邊同呢邊個對比。嗱，呢度仲有沙眼袋，但係呢度已經收細咗啦。幾耐時間啦？哇！1分38秒、40秒就呢個效果啦。向上提升嘅感覺，咁我感覺唔錯。睇下而家過咗幾耐先。嗱，而家過咗1分40幾秒，可以感受到開始細咗啲。好似腫脹嘅水分咧，好似係冇咗咁樣嘅。開始 feel 到有啲收緊嘅感覺咁啦。2分鐘之後咧，其實佢仲有繼續去收緊同埋提升，因為 OK，原來過咗2分鐘，大家點啊？我咪兩邊都咁靚仔㗎。咁我覺得呢一支 product 咧係幾好。今次推薦俾大家試下。多謝多謝。咁我試完呢邊，跟住做啲咩好？梗係試埋呢邊啦。唔得，我搽埋嗰邊先得。眼圈。好慘㗎！